我唔好想叫你啊！唔想叫我，琴晚都冇女，係咩？咁算啦。誒，咁你今晚仲去唔去啊？酒有咩好飲啊？你成熟啲得唔得啊？黐線嘅！但今晚有女喎。其實女唔女唔緊要嘅，你知我中意飲酒噶嘛？係啦，今晚規女啲質素點啊？葡萄樹，我都唔知你係咪呃酒飲嘅。我未醉啊！未醉啊？咁就飲多啖咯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突然間想翻屋企啊！呢度唔係你屋企咯，你走去邊啫？爺，你都帶咗嘢翻嚟啦，不如就快仔先啦，嚟啦！我叫咗你唔好亂出去飲酒啊，靚仔。不過你下次想飲酒咧，記得嗌埋我咯喎。